考驗，因為睇下新一年大家眼界同埋你嘅腦有冇呢個嘅記憶力啊咁樣。咁好簡單啫。咁一陣咧左右都會有圖嘅，咁大家可以有少少時間同大家傾下啦。咁你最終就決定企喺左手邊定係企喺右手邊，係揀真假嘅圖啦。我哋係揀真嘅，唔係揀假嘅，係啦。好，子明都可以出去。誒咁啊係。OK， 撳得㗎啦嘛。OK， 好，我哋嚟個第一圖啦。好，請大家揀。如果你覺得左手邊嗰個係真嘅，請你企喺左手邊。右手邊係咪真係啊？諗清楚啊你哋。你睇下啲字有冇串錯咗喎？係咪真㗎？咦？係咪決定咗啦？Gary，咁你嘅答案你企嗰個係錯嘅喎。OK， 好，係啦，就係咁樣，係咪好簡單呢個遊戲？係咪好容易咧？好，咁咧呢個係啦，好，得你啊，第二個啦。好，咁又咁我哋跟前後啦。如果你覺得上面嗰個 Coca-Cola 係啱嘅真嘅 logo， 咁你企喺近台前面啦。如果你覺得下邊嗰個 Coca-Cola 個 logo 係啱嘅，咁你近喺後邊台個位置啦，係啦。咦？阿建強，你係覺得係下邊係嘛？你哋見唔見到個分別乜嘢啊？大家係見到分別係咩嘅？作弊作弊。好，答案好，就係第二個。好，第三個啦。HP 可能小朋友未必識嘅，係啦。HP 大家都真係有㗎。咁你揀邊邊啊？希希佢好醒目啊！希希嗱都話係考記啊，原來教係有啲 HP 嘅嘢㗎咁樣。佢記得好，下一個啦。KFC 俾少少時間大家討論下啦。講翻咩啦？我都花少少時間去睇分別嘅。KFC 究竟邊個係真邊個假咧？係啦，就係得個眼鏡分別啫。KFC 嘅 logo， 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咧？基本上得個眼鏡唔同啫。你諗下 ，KFC 係好多年前去創立㗎嘛？你諗下好多年前眼鏡係咩眼鏡？好，答案 Gary 係嗰邊有機係嘛？好，答案係 KFC 係嗰個 KFC 嘅肯德基上口咧係半眼鏡框嘅咁樣。係啦，嗰 designer 就係唔想咁多嘅線條喺裏邊。好，下一個我哋上網，我哋用電腦 Chrome 啊，瀏覽器。係啊，好。而家暫時嗰邊嘅人比較多係嘛？都係右手邊嘅。好，答案係啦，但係右手邊個 Chrome 先係啱嘅，係只不過係顏色點樣分別啫。好，下一個啦。咁應該難，下一個就容易啲啦。咁樣一個難一個易嘅咁樣。好，建強嗰邊係嘛？建強 Gary 嗰邊係嘛？係咩？睇下你喺邊度買啊？好，答案係邊個容易啲嘅就係左手邊啦。好，下一個 Oreo 曲奇餅，兩個都有影啊。左邊變咗，
search 係嘛？點樣 search 未？係邊個？好，答案係啦，係右手邊先啱嘅。咁咧假嗰個係即係咯 ，Oreo 係咁樣好少少向上攣咗落去嘅咁樣。好，下一個 7-Eleven。大家成日去嘅 7-Eleven，究竟喺邊個 logo 係真咧？咁你解釋下點解？你睇佢唔係佢哋而家係猶豫緊啊！係 Alex，你可以用少少時間去解釋，等佢游說你翻嚟。唔通咧係諗緊邊一個啊？可能你解釋係錯咧，你試下解釋下。好，答案係左手邊嘅。好 ，Alex 你解釋下嘅 Alex。係呢個就係 designer 嘅。記得啦，嗱，下一個都係。係啦，好，睇邊個順眼啲啦，睇邊個順眼啲啊！睇邊個順眼啲啊！咩啊？Eric 佢話 Eric 佢話成日用啦，嗱 Eric 就睇出貓啦 Eric。好，答案係啦，答案係下邊嘅係個 A 係冇一環嘅嗰個 Samsung 電話，係啦。嗱，上面嗰個係人嘅邏輯啦，下邊嗰個係 designer 嘅邏輯啦。好。睇到未啊？睇到未啊？嘿嘿，死啦！睇唔到添，睇唔到添。點算啊？點算啊？點算啊？依家健強，你係呢健強，你唔係用 Apple 機所以。係邊個啊？係邊個啊？係邊個？希希。OK。好，答案係啦，答案係右手邊啱嘅。仲有冇咧？仲有冇咧？仲有一個係啦，運動嘅品牌、運動鞋、運動衫褲嘅品牌叫做 Puma。究竟係嗰隻炮係向喺前邊跳啊，定喺後邊跳咧？好，都喺上邊。係啦，好，成日飲咖啡 Starbucks Coffee， 究竟係邊個 logo 咧 ？Starbucks 喎，Starbucks 喎，係啦 ，Starbucks 喎，星巴克喎，諗下星巴克喎 ，Starbucks 喎，諗下星巴克點會？讀 design 人就知呢啲 design 嘢啊嘛。好 Starbucks 嘅答案係真係 Starbucks 㗎，係真係 Starbucks 㗎。好，呢個比較傳統嘅Fila 嘅運動品牌，咁咧通常都係會喺啲網球嘅嗰啲產品會多少少嘅咁樣。咁而睇下係邊一隻顏色上邊。就係嗰個質位，大家係肯定係下邊嘅，肯定嘅。其實咁，大家後邊嗰啲人咁有信心，係啦，係下邊嘅。
因為唔係上面咯。係啊，都係靚嘅問題啦，係啊。我冇研究佢 logo 真假喎。好，應該係完咗啦，應該。OK， 好，我俾掌聲。大家成日估到個 logo， 係啦，應該二延伸咁就。我哋無論係真假嘅 logo 都好，我哋呢一刻我哋敬拜我哋嘅真嘅神啊！硬着陸，硬着陸。好，弟兄姊妹，我哋敬拜我哋真神。喺2026啊，好開心啊！第一場崇拜同大家一同嘅敬拜，讚美我哋嘅神。願我哋呢刻咧去將我哋嘅焦點啦，將我哋嘅心都係咧去仰望住我哋嘅上帝。大家識唱？呢個假嘅。好，我哋一同嘅敬拜。張天長，張天敞開你的榮耀降下來，張天敞開你的同在降下來，張天敞開你的榮耀降下來，萬國讚嘆你，你是榮耀君王，天上地下合一敬拜，寬闊耶穌基督聖潔羔羊，榮耀歸於你，天上地下在永恆裡敬拜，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弟兄姊妹，願意我哋同心將最大榮耀歸俾我哋主，將天敞開，將天敞開，你的榮耀降下來，天敞開，你的同在降下來，將天敞開，你的榮耀降下來，萬國讚嘆你，你是榮耀君王，天上地下合一敬拜，寬闊耶穌基督聖潔羔羊，榮耀歸於你，天上地下在永恆裡敬拜，哈利路亞，哈利路亞。神就在這裡，我們歡迎你，讓一切焦點轉向你。神就在這裡，我們歡迎你，寶座前敬拜不停息。神就在這裡，我們歡迎你，讓一切焦點轉向你。神就在這裡，我們歡迎你，寶座前敬拜不停息，天上地下合一敬拜，寬闊耶穌基督聖潔羔羊，榮耀歸於你，天上地下在永恆裡敬拜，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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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將最大嘅掌聲歸俾我哋榮耀嘅主。神，我哋讚，因為你配得我哋全心嘅讚美，全心嘅敬拜。神喺新嘅一年開始，我哋首先去求你係充滿喺我哋生命當中，唔單單喺崇拜呢個地方，係我哋整個全人，我哋每日嘅生命。神，我哋都求你充滿我哋，讓到我哋嘅敬拜係隨時隨地，因為你配得我哋獻上我哋嘅全人。神的國度從天降
下來，神的永輝照亮在這地，榮耀尊貴圍繞在寶座前，聖潔榮光遍滿在全地，神的能力從天降下來，神的榮美彰顯在這裏，天使天軍匍匐在你面前，大能同在，充滿你殿宇，在這裏，在這裏，榮耀同在，充滿在這裏，讓我們獻媚尋求你，在你殿中與你相遇，在這裏，在這裏，恩典能力充滿在這裏，讓我們的敬拜不停息，將當得的榮耀全都歸於你。喺2000多年前嘅時間呢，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而去降生，亦都係寫喺十字架上面。今日呢係2026年呢第一場我哋嘅崇拜。每一次嘅崇拜呢，其實我哋都係喺神嘅面前去思想自己嘅人生，同時亦都咧去思想神嘅國度。但係亦都係每一年呢係新嘅開始，新嘅一年，新嘅月份，新嘅日嘅時候，其實我哋每一年呢都去諗我哋人生裏面應該有啲咩嘅地方係成長同挑戰。弟兄姊妹，其實一個好有趣嘅一個情況就係我哋每一年新嘅開始都會諗新嘅嘢。每一年當12月嘅時候，我哋都會做一個回顧。當我哋去回顧2025年嘅時候，其實我哋諗翻轉頭，我哋呢一年其實係做咗啲乜嘢呢？有啲咩嘅地方係值得我哋自己去驕傲，又或者值得我哋自己咧去感恩啊？如果呢2025年我冇做呢個決定，或者冇咁樣去堅持嘅時候，其實咧我2025年我就會有好多嘅後悔。弟兄姊妹，2026年新嘅一年又嚟緊啦。我哋除咗睇住我哋嘅年紀，我哋嘅歲數又加1之外，其實我哋真係要為到我哋每一年去盡責，唔好辜負神俾我哋嘅時間，亦都唔好辜負神每一次將佢嘅話語打喺我哋心裏面嗰一份嘅領受。2026年，我哋認認真真去對付我哋嘅人生，亦都係認認真真去建立我哋嘅人生。唔好再虛耗一年，又或者咧唔好再坐以待斃，或者係守株待兔，睇下一個情況係點啦。我哋積極去面對新嘅一年，我哋真係要有新嘅開始。阿門。當我哋今日領受呢個聖餐嘅時候，我哋唔單止係領受對人生有啲咩嘅地方要去做改變，我哋更加係領受2026年，我哋要認真去看待神喺我哋生命裏面嗰份嘅意象同埋領受。我哋請呢阿邦幫我哋呢去將呢個聖餐去分配，亦都請弟兄姊妹呢可以親自自己去行出嚟呢去攞呢個嘅聖餐，因為呢個嘅聖餐係你決定，再一次決定去委身喺神嘅面前。
哋攞住呢個聖餐嘅時候，要謹記呢個唔係白白得嚟嘅，唔係白白得嚟嘅，係耶穌基督用佢嘅生命親自降臨呢個世界上面，同我哋一齊去受苦，係恩典嚟嘅。我哋唔使付出錢，又或者唔使付出啲乜嘢，好簡單嘅去接受耶穌基督嗰份愛同埋救贖，然後我哋就可以攞到呢份恩典。但係呢份恩典係重價無價。2026年第一次所領受嘅聖餐係一份好重要嘅決定，呢份決定要喺神面前講，神係你再喺我哋生命上面俾我哋有任何嘅意象同領受嘅時候，我哋都要好好咁樣去接受呢個呼召，呢個領受，好好咁樣去回應，唔好再將你俾我哋嘅領受去虛耗同埋去浪費。弟兄姊妹，當我哋攞呢份聖餐嘅時候，去思想一下新嘅一年，你要為神有啲乜嘢嘅改變？神點解要揀選你？神點解要俾你有恩賜，有一啲嘅能力？神點解要將你放喺一個嘅家庭，放喺某一個嘅社區上面？所有嘅嘢都唔係偶然嘅。2026年，我哋好好咁樣去把握神俾我哋嘅異象，然後我哋喺呢個社區上面，喺我哋家庭上面，喺我哋生活上面，其實有啲乜嘢影響力同埋改變，係神透過你要去成就嘅事情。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去打開呢一個聖餐，我哋一齊去領受呢個餅。呢個係耶穌基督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面，佢嘅身體要救贖我哋。我哋一齊領受呢個餅。呢個餅就係生命嘅糧，讓我哋有飽足，讓我哋有智慧。我哋一齊再去揭開聖餐嗰個嘅第二層嘅膠膜。當我哋領受呢個葡萄汁嘅之前，我哋一齊同我哋嘅耶穌講：耶穌，多謝你拯救我哋嘅罪，洗乾淨我哋嘅罪。我哋一齊領受呢一個嘅杯。親愛耶穌，我哋喺你面前上感恩。主啊，叫到我哋係新嘅一年，新嘅一年有新嘅開始，唔係再虛耗，唔會再白過，而係我哋要去決定呢一年係豐富嘅，呢一年係榮耀你嘅，呢一年咧係充滿住感恩。主，我哋多謝你，願你賜福，求你帶領住我哋，靠你加俾我哋嘅能力，凡事都能作。阿門。神的能力从天降下来，神的荣美彰显在这里，天使天君匍匐在你面前，大能同在，充满你的在这里，在这里，荣耀同在，充满在这里，让我们献媚寻求你，在你殿中与你相遇。在这里，在这里，恩典能力充满在这里，
將當得的榮耀全都歸於你，榮耀國度充滿在這裏，大能同在充滿在這裏，尊貴榮耀充滿在這裏，聖潔榮光充滿在這裏，榮耀國度充滿在這裏，大能同在充滿在這裏，尊貴榮耀充滿在這裏，聖潔榮光充滿在這裏，在這裏，在這裏，榮耀同在充滿在這裏，讓我們獻杯尋求你，在你殿中與你相遇，在這裏，在這裏，能力充滿在這裏，讓我們的敬拜不停息，將當得的榮耀全都歸於你，讓我們的敬拜不停息，將當得的榮耀全都歸於你。神啊，你係唯一配得我哋用盡我哋整個生命去敬拜嘅對象。神啊，願你悅納我哋全人嘅擺上，悅納我哋全人去向你嘅敬拜。神啊，好感恩，因為你喺我哋年輕嘅時候已經揾到我哋，願意我哋將我哋嘅生命交俾你，亦都求你充滿我哋。多謝你願意榮耀頌讚單單歸俾你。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禱 ，Amen。交俾我同你哋升咧。我哋一齊咧講一講我哋今年個主題先啊！建立見證，全民升咧。準備一 ，Livia， 我哋一齊 ，We shout of is this sentence OK？ 建立見證，全民升咧。準備1、2、3，建立見證，全民升咧。嚟多次啊，要背到為止啊！準備1、2、3。建立見證，全民升咧，可唔可以 close it 啊？close it， 好，準備咯喎，背唔背到？close 唔 close 到㗎？
我諗住冚住個頭型。哦，原來係咁樣就得嘅，呢個最快課。我哋嚟一次啊，背唔背到啊？背到啦，你背唔背到啊？好，準備1、2、3，建立見證，全民升呢 Yes， 真係好犀利，背唔到就6歲都唔夠噶啦。好，2026年呢，我哋一齊去建立呢個主題。呢一個嘅成就呢一個主題，點解呢？當我哋去禱告嘅時候呢，我就發覺，建立教會嘅目的係乜嘢？每一個人都係教會，你係教會，我係教會，每一個都係教會。因為呢，從一個新約嘅角度嚟講，耶穌基督死喺十字架嘅時候，當佢復活之後，佢話每一個相信耶穌嘅人都要去孭起佢嘅十字架。係咪佢自己個人嘅十字架呢？ No， 要孭起神呼召佢俾佢嘅十字架，然後呢去榮耀神。所以其實每一個人都係教會。如果你話唔係我返教會，如果你用返教會呢個字眼呢，就係返一座建築物嗰個嘅字眼。譬如就好似我哋話我返屋企，嘿，如果你返屋企嘅時候，每一日朝頭早返學返工離開個屋企，跟住夜晚半夜返屋企嘅時候，仲係用嚟瞓覺嘅啫。中間嘅過程可能係同屋企人 WhatsApp 啦，同屋企人食飯啦，同屋企人傾偈啦 ，skip 晒冇晒嘅時候，冇咗一個互動關係嘅時候，呢個真係叫返屋企。呢個屋企係叫酒店，又或者呢屋企叫旅館，因為你只係要用到佢裡面嘅設施啫。今日我哋其實返教會都係一樣。如果我哋淨係每個禮拜話我返嚟教會，我穩定嘅返嚟教會，呢個其實都好好，因為我返嚟教會嘅時候可以聽講道啦，可以咧一齊去唱詩歌，一齊敬拜，我對得住神，我又返過嚟喎，你見到我喎 ，but 仲有我都見到你喎，但係有啲乜嘢分別啊？分別嘅就係原來返教嘅意思係要同人之間嘅互動啊！你今日同咗弟兄姊妹打招呼未啊？Hi 子明你好。Hi Gary 你好，我同希希送咗份新年禮物俾嗰個焗油嚟嘅，我唔識用嘅，不過你上網睇下點用，你嗰啲髮型屋專用嗰啲焗油嗰啲嘢嚟嘅。打招呼互動係非常之重要，阿門。我有一日咧行入嚟教會嘅時候咧，即係聖誕節啦，跟住之後咧，我第一眼就係見到個雪人，我就問一問邊個搞個雪人㗎？明明係月球，邊個搞呢個雪人？阿希希到佢份 snowman 咁啊，跟住佢望出唔係 moon， 跟住佢作咗個新名叫 moon snowman， 跟住有人同我講係 Alex 搞，係咪你搞㗎 ？Alex 搞，你同阿超一齊，我淨係聽到 Alex 個名添，跟住我成個感覺每一次翻嚟教會。我差唔多日日都翻嚟呢一個地方，我見個 snowman 就好似見 Alex 一樣，都係我一都係咁 Q， 都係咁 Q。呢個就係教會咯，呢個就係教會咯。如果教會淨係一個人建立，一個人俾租，一個人其實砌嘢嘅時候，哇好辛苦啊，係咪？如果你成個屋企得你阿媽喺度做嘢，咁你唔好怪你阿媽喺度咁撈叨啊！撈叨中文係咩啊？撈叨嘅講囉嗦啊！撈叨，普通話係撈叨，廣東話係囉嗦，係啦，唔好怪佢咁囉嗦，因為其實係啊，成家人都係佢照顧。朋友，我哋教會其實互相 take care 嘅，阿門，互相 take care， 同時間你有機會被關心，係咪？所以當我哋一齊去禱告呢，我哋一齊去 planning 嘅時候，新嘅一年2026年其實係做緊啲乜嘢？我哋大家都好諗，喂，教會其實唔係話特登，即係有一個人，即係一個高高在上地，然後劈啲嘢，大家跟我，跟住好似一個軍紀一樣跟我咁樣。No， 講緊咩呢？我哋大家領受係教會係神嘅家，教會係神嘅家，教會係每個弟兄姊妹都需要強壯，每個人強壯啲乜嘢呢？就係強壯你嘅肌肉。就係強壯你嘅心靈，滋潤你嘅心靈。No， 係互相強壯啊！大家一齊去強壯我哋嘅心靈，強壯我哋嗰個前途人生規劃，強壯我哋嗰個身體。阿門，阿門，強壯我哋身體。聖經裡面講呢，靠着那加給我力量嘅，凡事都能做。呢一個嘅字眼，教會係我哋個人哋。
如果過去2025年你發覺自己冇成長、冇改變，日日如是，都係咁過，唔同嘅地方係我同咗啲朋友出去打邊爐多咗，聯誼多咗啦，乜乜多咗，打邊爐多咗唔代表啲乜嘢㗎，關係有冇深咗啊？有冇深度咗啊？所有嘢都冇嘅時候，諗2025年其實我過緊啲乜嘢？表面嘅風光，表面嘅聯誼，定係還是我同人之間嘅關係深度咗？係咪？係咪？有啲人定呢，返學啊、返工嗰啲呢係好有趣，我碌咗過去，成日用嗰時間碌咗過去就算，碌咗過去就算。朋友有冇覺得呢個碌咗過去就 OK 嗰啲嘢呢？如果你盡咗力，跟住淨係做到合格係 OK 嘅。因為有啲人盡咗力跟住合格，我都係咁樣嘅。有啲科目對我嚟講呢係好困難嘅，我覺得我盡咗力合格對我嚟講已經係最好嘅，我放咗好多時間。但係如果有啲科目有啲嘅事情你能夠為神做得更加好嘅時候，何樂而不為呢？但係嗰啲嘅情況你都唔做嘅話，就冇進步咯，就冇進步。2026年唔好再放過自己。進步唔好再將進步呢一樣嘢成為一個口號。如果每一年都係你嘅人生最少有20年啦，我當你最少20年，係咪20年啊？你過咗啦係咪？你個樣已經抵不住風霜啦已經。你個人生如果有20年，我當你前面嗰8年、前面嗰10年，你都係其實不由自主嘅，其實懵下咁過，唔關你事嘅。你人生最少有10年，其實係你自己嘅選擇，係你自己決定點樣過。過去嗰10年，有啲人20年，有啲人30年，好似我咁樣。我哋選擇咗啲乜嘢？你諗翻轉頭，你過去嗰10年嘅選擇令你後悔。如果我唔係咁，我其實而家就唔係咁。聖經裏面講一句，忘記背後，努力面前。腓立比書第3章13至14節講，弟兄們，最啱你哋聽嘅，有好多弟兄喺度啊！弟兄們，多謝姊妹，我不是以為自己已經得着了，我只有一件事，一件事係一件事 ，focus 喺一件事，就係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向着標竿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穌裏從上面召我來得的獎賞。背咗去，全年都會講嘅呢段經文，背咗去，背到啦係咪啊？背完之後背埋英文去，進步升 level 就加埋英文，再升 level。我英文都識喎，西班牙文㗎嘛。Alex 話日文咁，我都唔識日文。弟兄們，我不是以為自己已經得着了，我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記背後，努力面前的，向着標竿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穌裏從上面召我來得的獎賞。一齊讀啊！1、2、3。腓立比書3章13至14節，保羅同我哋講，淨係得一件事。中國人呢有一個諺語呢，叫一年春，一生之計在於神。一生之計在於神。神嗰個意思呢，其實係清晨個神啊。以前呢句説話呢係放喺農夫上面，即係朝早起床，然後去耕作、收割或者係淋水咁樣，即係令到啲農作物呢日日如是，好似好悶。但係當佢日日如是，日日都係咁樣堅持去做嘅時候呢，到有收成嘅時候呢，佢就有得收割啦。OK， 好彩有個笑聲嘅，佢扮一聲嚟我就緊張啲。所以係一生之計在於春，一年之計在於神。計嘅意思係咩？計劃，有好嘅計劃，有好嘅計謀，有好嘅執行嘅開始，係應該係開始嘅時間。2026年係我哋嘅開始，我哋開始有好嘅計劃，好嘅計劃即係等於好嘅方向。你決定行邊一條路，然後就決定你呢一年你點樣去行法。阿門。一生之計在於神。中國人嘅諺語係清晨個神，但係我哋人生裏面一生嘅計劃應該定睛喺
常召我哋嚟嘅上帝，嗰位唯一嘅神。每年嘅1月呢，我哋其實都要諗下點樣去計劃進步。有冇人計劃退步㗎？哎呀，我上年實在太辛苦，我今年要計劃放縱同退步下先咁樣。唔會嘅，正常唔會。你最多話自己，我要 hea 下2個禮拜休息下，跟住2個禮拜之後你又再努力啦，係咪？唔會，你諗住虛耗咗1年㗎。因為人嘅虛耗呢，大家食咗咁多年米飯，你又知道㗎啦。人只會越嚟越懶嘅，係咪？人只會越嚟越懶嘅，係咪？係啊，人只會越嚟越懶㗎。即係你想賴床賴15分鐘，其實變咗30分鐘啊！人只會越嚟越懶，跟住變成一個習慣㗎。人唔會計劃退步㗎。我問下你，2025年嘅年頭嘅時候，你計劃自己點退步啊？唔會啊！我哋又調翻轉問啦，我哋唔會計劃自己退步，但係我哋2025年有冇進步？咁我又問翻你啦，2025年你嘅年頭嘅時候計劃咗啲乜嘢？記唔記得啦？你記得你計劃咗咩？要成功拍到拖咁嗰啲，得嘅咩？咁其實係得嘅，着翻高嘅鞋咪得咯，咁咪解決到問題咯。唔係一個人，唔係一定個人高咯，係對鞋高。唔好意思啊，講笑。仲有啲咩計劃？仲有咩計劃？總係有啲計劃係 OK 咗，係咪？有冇啲計劃你係成功咗㗎？有啲人岌頭啊！你想我成功畢業咁樣岌頭 ？Yes。有冇人啲計劃係 OK 咗㗎？有冇人啲計劃？你10個計劃裡面可能有幾個計劃你唔 OK 啊？通常唔岌頭嗰啲真係已經其實，我唔記得咗我自己計劃啦。朋友，2026年又嚟啦，你一定會再諗其實有啲咩計劃嘅。今年呢個計劃唔好俾自己虛耗，認真去執行，好唔好？我哋知道嘅時候，其實點樣去強化一個計劃係能夠執行同，我相信係有執行就一定有成功嘅。你自己嘅計劃一定係有執行等於有成功嘅，係咪？我哋知道執行一個計劃就等於成功，所以我哋教會嘅任務係要你強壯，因為你哋係教會，你哋係弟兄姊妹，你哋係神所愛嘅羊，我都係一樣，所以我哋彼此去堅固對方。我哋喺崇拜裏面拆解得好仔細。第一個禮拜喺度講我哋要點樣計劃。第一個禮拜去講我哋其實計劃啲乜嘢個方向。第2個禮拜講我哋點樣去計劃。第3個禮拜點樣去執行。第4個禮拜點樣去堅固，一齊去完成佢為止。即1年嘅項目。然後你1年不斷喺回顧翻你2026年嘅年頭，其實你計劃咗啲乜嘢？當你每一次翻嚟，其實我計劃咗一樣嘢，係我其實可以再點樣去修改，點樣去做得好啲？又或者我呢個禮拜俾自己休息咗，我下個禮拜我其實點樣去 pick up 翻？到2026年嘅年尾嘅時候，我哋一齊去感恩，因為一定能夠成就。阿門，一定能夠成就。阿門，我哋一齊去感恩。你唔好列100條清單出嚟喎。2026年100條我要計劃嘅清單，成功追到女朋友，成功結婚，成功生個仔，1年做唔到㗎，唔好意思，1年之內做唔到，勉強都可能得。諗先，你咁你要1月拍到拖，1月結到婚，跟住年尾生到個小朋友，好忙啊！你嘅人生1年之內做都勉強都得嘅，但係就唔好逼到自己咁盡咯，好唔好啊？你都要顧下你個女朋友嘅感受啦。1年升呢嘅大行動，我哋想鼓勵弟兄姊妹有3個部分要去升呢嘅。因為完整，佢人生係完整嘅。第一個部分係我哋身體健康嘅升呢。有冇人覺得自己你身體好健康㗎？最後生嗰個問一問先，你係咪你啊？定係阿建強？定係建強啊？係咩？哦，問佢好健康。你覺唔覺得自己好健康啊？對牙好健康，對眼都好健康。呢啲 term 我真係我要學下先嘅。呢啲新潮 term 嚟㗎，係咪啊？唔係啊，好舊㗎啦，即係我個年代嗰啲嚟嘅。亞健康。身體健康，
如果你太瘦過瘦嘅，好似 Alex 咁過瘦嘅，係咩？唔係偏瘦嘅咩？哦，你都係偏瘦啊？可能你哋真係肥喺啲我見唔到嘅地方啊，係嘛？即係啲牙肉啊，即係原來好重啊！你哋嗰啲位咁樣。如果你太瘦嘅，食翻多啲，你要計劃自己其實食翻多啲肉，係啊。如果你超重嘅，你都好應該偏瘦喎。每個人都有肚腩，突唔突出嚟？如果你係過肥嘅、超重嘅，就計劃一下點樣去減重，好唔好啊？如果你乜嘢都冇嘢，正常嘅 BMI 好冇嘢嘅，又點啲係正常咁咩呢？建立一下，你可能係做運動，然後建立啲肌肉同埋肺容量，好唔好？俾自己有一個好好嘅操練，俾自己有個好好嘅操練，係可以去有一個健康嘅生活。如果你譬如以前食嘢係一個禮拜裡面食5餐宵夜嘅，咁你就要自制，你就要自制，可能一個禮拜最多1餐。咁你自己咧去唔好講食希希，成日都食宵夜。好突然間瞓下覺起身好肚餓要食嘢咁樣，我真係笑死我。咁所以我哋計劃一下，我哋點樣去有一個健康嘅身體。你自己寫。以前唔中意食菜嘅，跟住咧其實係你嘅消化系統有問題嘅。咁你就要去自己計劃一下，點樣去幫你嘅身體有一個好嘅操練，然後去有一個健康嘅身體。第二個部分就係我哋嘅靈性。靈性即係咩呢？祈禱讀經係必然嘅，但係祈禱讀經之後，我哋出嚟嘅嘢就係我哋腦知識係多咗，活出嚟。所以嚟緊我哋計劃，我哋靈性點樣睇出嚟呢？就係敬虔嘅操練，即係祈禱讀經。第二個部分就係點樣去活出愛，點樣去表達愛。呢個就係建立我哋見證嘅時間。有冇人覺得表達愛係好困難㗎？困難咯，嗬！你覺得你自己有咩方式？通常你表達愛係咩方式啊？阿子明通常係買好多箍翻嚟嘅，佢會買啲零食翻嚟，我感覺到，跟住俾小朋友食。呢個就係佢表達愛嘅一個方法。你表達愛係咩方法？即係整個snowman 出嚟，等大家好開心啊！入到嚟啊，好開心嗰啲感覺啊！你表達愛嘅方法係乜嘢啊？你用翻你嘅方法表達愛，但係多一樣嘢，就係你表達嘅方式可以再多少少係唔同，俾自己一個挑戰。例如以前過去係習慣係喺物質上面表達愛，譬如子明好中意買嘢翻嚟嘅，你繼續可以買嘢翻嚟嘅，冇停。但係多一樣嘢，原來你行到一個小朋友身邊喺度講：你今日開唔開心啊？你今日有啲咩好開心嘅嘢？用多一種方式操練自己，去用多一種方式去表達愛，好唔好啊？好唔好？譬如以前你淨係用把口嘅，你今年挑戰你自己用多少少物質嘅嘢去表達愛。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去對唔同嘅人表達愛。過去我只能夠勇敢去對小朋友表達愛，今年你俾自己個對象去闊啲，可能係你嘅家人，可能係身邊嘅同事或者係同學，揀最少5至6個對象，好唔好？去嘗試去表達。你話我唔同佢唔熟喎，同佢唔啱咬喎，點點就係一個好嘅操練咯。佢拒絕你就佢拒絕你，唔關你事，但係你有做到，你有攞一個嘅經驗，嘗試俾自己行多一步。第三樣嘢喺呢一個嘅生涯規劃去進步。咩叫生涯規劃呢？我同阿邦呢都有學過生涯規劃嘅培訓嘅。咁呢，我哋就可以幫你哋去用我哋接受訓練過嗰個嘅方式，然後去幫你去諗去砌一砌，究竟你啱乜嘢嘅工作，邊類型嘅方向嘅工作，邊類型方向嘅發展，咁可以做一啲嘅生涯規劃，然後有一啲 mentoring。And then 就係最重要係乜嘢？唔係淨係認識自己，認識自己嘅背後其實係要進步，認識自己嘅背後係要進步。阿門。規劃過你嘅人生，可能係我畢咗業之後，我唔知道其實揾咩工作啦，又或者其實我要揾科，我唔知揾咩科啦。
去規劃你嘅人生。因為你一規劃嘅時候，可能你讀咩科嘅時候呢，可能係決定咗你3-4年後之後你嘅時間安排，或者你嘅人生方向。好好地生涯規劃，又或者話我啱啱先畢業啫喎，我可唔可以唔好咁快？你讀嗰個係咩嚟㗎？Master 嚟㗎。我唔係諗住咁快讀博士喎。咁有冇30歲之前就做咗博士啊？應該有啊，係嘛？有啲有，都係出嚟做下嘢先。博士要讀幾多年啊？好似3年。係啊，寫論文對你嚟講係我都覺得係，我都覺得有研究㗎嘛。咁如果生涯規劃咩？如果你啱啱讀完書，或者你係有啲工作，你鼓勵自己去學一樣嘅技能咯，學一樣嘅技能咯。譬如阿 Gary 好強嘅係咩呢？係好強嘅自己諗啊，自己諗好強嘅係咩？堅強好強嘅係乜嘢？跟住 Eric 好強啲乜嘢？你話唔係啊，我好多技能，但我冇學歷咯，咁就要讀翻個學歷咯，然後令到你嘅技能係變得係有助力咯。啱滿，仲有一樣嘢，可能學語言啦，學一種語言啦，可能係學一種某一啲嘅技能，一樣嘢，俾自己1年學一樣嘢。啱滿，1年學一樣嘢。頭先嗰段經文喺度講我哋啲乜嘢呢？我哋我哋1年有3樣嘢計劃，自己去計劃。第一樣係乜嘢啊？邊方面？身體健康。第二樣嘢係靈性操練活出愛。第3樣嘢係生涯規劃，得唔得？得唔得？俾自己呢3個目標。陣間呢，阿邦呢，統籌就會幫我哋排一張卡，嗰個卡裡面係有主題，每個月都會排一張卡，然後去溫習一次，自己強化。每個月都會排一張，因為你去自己去 check 下你自己嗰個計劃裡面嗰個進度係點樣。唔單止係你嘅成長，唔單止係你嘅事，係我哋同你一齊行嘅事，但係你亦都係同其他人一齊行嘅事。好，我哋講下頭先段經文，究竟保羅講嗰段嘅經文同我哋有啲乜嘢嘅反思嘅地方呢？第一樣嘢，嗰段經文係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向着標竿直跑。佢攞嘅獎賞係神從上面召我哋嚟嘅獎賞。可惜我哋現代人呢，好多時同我哋講忘記背後，但係就係會常常都係有一樣嘢，就望住記住背後，望住記住背後。講啲咩呢？保羅講係忘記 forget， 忘記背後，唔係望住同記住背後。大家試過跑步啦、游水啦。當我哋跑步游水嘅時候，對眼係望住前面㗎。如果我哋跑步常常係望住後面望，但係我哋跑步嘅時候就跑得好慢，甚至跑離開咗我哋正確嘅賽道。如果我哋游水係我哋望住前面，唔係望住後面，唔係望住後面去游嘅喎。如果我哋望住後面嘅游，我哋隨時唔知游咗去邊度，游唔到添啊！甚至不斷咁樣去打圈。朋友，保羅同我哋講就係一樣嘢 ，focus on one things， 就係忘記背後。佢 focus on one things， 佢嘅態度係咩呢？忘記背後，唔好望住記住我嘅屋企對我幾差呢？我阿爸阿家成我一早係乜啦。如果我屋企夠大，我自己有間房，我就可以專心好好咁樣去溫書啦。我有寧靜嘅地方溫書。有冇以前埋怨過呢啲嘢？我有噶，我唔多唔少都有噶。我以前中學好想讀書嘅時候，我走入去廁所嗰度閂埋個門，然後讀書噶，梗係俾人講翻出嚟啦。喺廁所讀書，因為廁所喺全屋企最靜嘅地方嘛。然之後我走去 lift 口嗰度讀書咯，溫書咯，因為嗰度先至夠靜。我都有埋怨過，哎呀，做乜連我想讀書咁正經嘅嘢你都唔俾我做？跟住成家人明明唔睇電視都要開住部電視嗰啲，我都有埋怨過㗎。保羅同我哋講解決問題，唔好望住記住你過去嘅人生，佢係影響你嘅，但係你嘅人生唔係永遠都係負面影響你嘅。你嘅人生唔係永遠都係負面地影響你，過咗去啦，我哋望住前面所發生嘅事情。阿門。因為你嘅背後，你嘅負面唔能夠幫你去解決問題，同埋成為你嘅助力。第二樣嘢，努力面前，現代人就會咩呢？武力面前，
冇力啊，冇力去跑啊，冇力面前，努力面前同冇力面前，神同我哋講，可以靠住聖靈俾我哋嘅能力，我哋就能夠得以堅壯。阿門。神同我哋講，我哋靠住聖靈嘅能力就得以俾我哋堅壯。能力係出自乜嘢呢？能力係出自喺異象，能力係出自喺異象。我哋有陣時人生我哋試過呢，好似條行唔通啊，直到無啦啦，當我哋原來真係去祈禱嘅時候，神就俾一啲額外嘅恩典我哋，俾我哋見到神。阿門。有一日呢，我同阿希希揾學校，因為佢派咗一間呢喺全大埔裏面呢係頭5位最差嘅小學。咁呢，咁我就同佢撲學校啦，撲學校啦，撲由大埔撲到去沙田，撲到去九龍，跟住點解成日都其實好難撲㗎，因為每間學校嘅位其實係個位數，即係得返幾個位數。咁佢 interview 呢，first in 又有 second in 又有啦，硬係臨門一腳喎。咁然後真係去到就離開唔得啦喎，我要買校服喎，要買衫買書喎，等等啲嘢。嗰間我唔想入嘅學校呢，就催我要去買校服啊、買書啊，入去一啲gathering 啊，即係入學禮啊，即係嗰啲。嗰陣時係8月，差唔多8月尾啊。咁我都差唔多想買㗎啦，但係我又唔想買，因為好貴，一劈書，一劈書可唔可以點叫呢？佢一個學期分咗兩次書，即係一年買4次書，每次書買2000幾蚊，咁我梗係唔想買啦。咁你其實所以政府收翻個2500蚊真係唔應該，一年2500蚊我買書㗎嘛。咁跟住就要買校服啊，等啲嘢，我梗係唔想買啦。咁然後呢，我就祈禱啦，我話神啊，喂，走投無路咯喎，我真係唔想讀嗰間呢，我就會佢變得會唔中意讀書，因為嗰間好 happy school 嘅，但係我覺得希希係讀特殊嘅咁樣。咁然後呢，我就禱告啦。咁祈禱呢，有一日我帶佢返學，佢仲讀緊幼稚園，跟住我帶佢返有一日帶佢返學，突然間醒起禱告嘅時候醒起一幅圖畫。我帶佢返學嘅時候呢，我拉住架車仔帶佢返學，跟住突然間出門口之後嗰5分鐘，砰一聲大雨，砰一聲大雨，咁點算呢？返轉頭攞遮又好似唔係喎，照我選擇嘅一樣嘢就帶住佢照衝咯，帶住架車仔幫佢孭住就衝啊，咁樣同佢，你揸住架車扶穩嘅就衝啊咁啊！但好大雨，好大雨，砰咁落嚟。咁然後呢，每段路我都係直衝嘅，我諗住哎呀衝啊，早啲衝落去。最難嘅地方係咩呢？就係見到紅綠燈，咁就眼白白喺紅綠燈嘅面前，啲雨係咁淋落嚟，滂沱大雨淋落嚟，我又冇得衝，因為啲車喺度沙咁樣過去。突然間嗰一秒，我會覺得人生真係好無奈。我已經肯跑啦，我已經願意帶住希希肯咁樣去跑，但係有啲嘢總係要剎停住你。突然間我後面有一把好大嘅彩虹遮住我同希希，嗰個係一個應該超過80歲嘅阿伯，佢遮住我同希希，跟住一把遮遮住，攞把遮放喺我手上面，攞去，跟住唰一聲佢跑走咗。我唔知點解80歲以上都可以跑嘅，唔好問我呢個位跑。我話你哋攞去，噗一聲走咗，因為好大雨，噗一聲走咗。跟住呢，最神奇嘅地方呢，係我喺紅綠燈等位嘅時候，佢隔離全部嗰啲街坊喺度拍掌，好嘢，因為成棚主要紅遮，大把遮係足夠我同希希遮，仲要有餘好大把遮。跟住我遮住希希咁樣去返學，咁佢有淋濕嘅，因為始終淋咗少少嘛。咁然後呢，佢但係就唔會全場淋到真係完全湯雞咁樣咯。咁嗰一刻呢，我返屋企再去祈禱。我嗰陣時祈緊禱，我話神啊，你俾我記得嗰幅圖畫。嗰幅圖畫佢同我講，我俾你嘅呢把遮，係我俾你嘅呢把遮。我話點解啊？因為呢把係彩虹遮，就好似昔日我去拯救挪亞一樣，我係拯救你一家。朋友，到我去禱告之後，去醒起呢把遮嘅時候，神同我講係一直我保護你一家，保護到底，拯救到底，望住你哋到底。然後我收到希希，收到去收下希希入去小學，收咗3個電話，去叫佢入唔同嘅小學。我3個電話，
三個電話，冇錯，三個電話去收下氣氣。我充滿住感恩，我仲有得揀，究竟讀邊間嘅小學。即係最後我揀咗一間唔使錢又好好，同埋係近車站嘅小學。弟兄姊妹，當我哋其實呢，我哋得着能力嘅時間，其實係咩呢？就係神俾我哋嘅盼望。當我哋以為我哋人生走到盡頭，好似好多嘢都冇辦法再行落去嘅時候，神就係我哋嘅盼望。神就係我哋嘅盼望，同我哋人計劃係有 difference 啊！你話呢份功課我係咪做得好完美咁樣，然後講出嚟同大家分享 ？No， 唔係，而係每一個人，包括我都喺神裡面，都其實要去進步去成長嘅人。而係今日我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喺聖經裡面，原來神一直係俾我哋有力量源頭嘅方法係一個咩嘅方法？而呢個方法就係叫我哋，當我哋冇力去行落去嘅時候，就要靠住聖靈嘅能力。第三樣嘢，我哋要向住邊度跑？標杆，向住標杆直跑，唔係向住舒適直跑，向住標杆直跑。今日呢，我哋現代人呢，成日都會有一啲位呢，就係做少少攞100分，即係教你點樣呢，練精學懶碌咗過去。我哋知道有啲地方根本冇可能做到嘅，例如練肌肉，點樣練精學懶學咗去呢，舉得重啲係咪啲嘢一次過咁咪受傷咯？有啲地方我哋冇辦法練精學懶練咗去，例如操練，例如敬虔。點解會有呢啲咁嘅字眼？大家去追求呢，就因為舒服咯。嗱，我唔係講緊叫你唔好用 AI 啊，做嘢快啲啊，做功課都用 AI 好合理啊，我覺得好正常。唔用真係你浪費咗嗰啲設計者嘅心思啦咁樣。咁但係有啲嘅地方我哋知道我哋冇辦法練精學懶，我哋冇辦法其實追求舒適。咁係啲乜嘢呢？神再一次提我哋要向住標杆直跑，傳福音冇得練精學懶，同人表達愛冇得練精學懶，追求異象、委身異象冇得練精學懶。阿門。將你嘅異象記低落嚟。我相信神呼召你去成就有啲事情嘅時候，其實係常常提你，阿門。將你異象認真寫翻落嚟，然後喺最能夠提醒到你嘅地方去常常提醒你，可能係手機嘅桌面啦，可能係電腦嘅桌面啦，記低落嚟。其實你要為神係成就乜嘢嘅使命？阿門。最後，得神喺基督耶穌裏面俾我哋嘅獎賞。乜嘢係獎賞呢？現代人會用一啲嘅獎賞，會用一啲嘅地方去認為其實作為自己獎賞，例如吃喝玩樂。我過完呢個學期，我要請自己食大餐，跟住最記得呢就係大餐。朋友，追求吃喝玩樂，脂肪就會成為你嘅獎賞。OK， 如果我哋追求嗰個嘅獎賞，追求嘅係操練，追求係榮耀神嘅時候，我哋得嘅係咩呢？係學歷，係收入，係智慧，係成長，係服侍，係溫暖嘅笑容。呢個就係獎賞。呢啲嘅獎賞更加係無價，而唔係一次性。佢人生充滿住成熟。最後嗰個操練，當我哋如果係好似保羅所鼓勵我哋嗰份嘅操練，其實係操練緊啲咩呢？係操練我哋意志嘅肌肉。一講到肌肉就知道不能夠係練精學懶一次性，係真係每一日其實花最少5至10分鐘，然後去操練嘅嘢。肌肉係不能夠一次性完成嘅嘢，而係每一日嘅操練嚟嘅。最後其實你會發現咗係操練啲咩嘢呢？操練嘅係意志嘅肌肉，操練嘅係屬靈嘅肌肉，操練嘅係使命嘅肌肉。我哋喺2026年所訂立嘅生活，其實我哋要解鎖我哋嘅生活嘅成就，拓展自己更加有可能嘅自己。我
想派一派咧嗰個喺係咪 Alex 會知道啊？好啊好啊，派一派俾大家。阿邦整啊，好靚，超級靚，我都想有啊，唔該。咦，卡紙嚟㗎？呢張紙喺度寫緊呢，右上角其實係，我覺得好似出邊有啲即係有種喪屍，然之後攣過嗰啲咁啊。右上角係寫月份，今日係1月，2026年1月，每個月都會有一張。然後呢，就係嗰一張就係本月挑戰成長嘅主題。我俾你哋啊，嗰個主題係咩呢？係啦，啱啦，大家抄低佢啊！上堂有填充題啊，係咪好開心啊？哎呀，好似學到嘢啊嘛！抄下嘢總係要抄下嘢先學到嘢。一陣問大家抄翻啦。本月挑戰成長嘅主題，第一，身體健，即係升呢啦，一年升呢嘅行動，身體健康；第二係靈性，第三係生涯規劃。呢張紙大家寫完之後，每個禮拜帶翻嚟上堂嘅筆記，每個禮拜帶翻嚟，然後我哋一齊去分享，一齊去堅固。因為每個月都係攞翻呢張紙出嚟講嘅，每個禮拜都係攞翻呢張紙出嚟講嘅，會分享翻你自己嘅。差唔多。下面啲內容你自己寫，目標你要改變啲乜嘢呢？我可以每日做啲乜嘢去成就呢一個嘅操練，係呢個嘅目標係能夠成真呢？你下面嗰啲自己寫。總結，我哋教會嗱，我講緊我哋教會嚟緊呢一年2026年，我哋嘅目標係咩呢？我哋嘅目標係有5個人受浸，我哋年底會安排受浸，一齊受浸。有邊個未浸㗎？阿建強未浸 ，Alex 浸咗未㗎？未浸，你未浸，3個啦。你浸咗未㗎？4個啦。希希都未浸，你浸咗？你浸咗？你浸咗？我記得你浸咗。1、2、3、4，希希都未浸，希希未浸得住。我成日都幫佢沖涼。年底我哋一齊受浸好唔好啊？咁我會搞培訓班，會搞浸禮班。咁大家預定一個時間，應該係星期6㗎啦，會上堂，然後完成咗個課堂，完成晒啲操練呢，我哋會一齊去受浸，你係成為我哋 Gospel Church 第一批受浸嘅弟兄姊妹。2026年我哋目標希望有50個人返教會，帶到50個新朋友返教會，可能係參與活動啦，可能係參與有一啲 Alpha Course， 我哋定咗一啲嘅日期，我哋一齊去成就，去建立強壯嘅教會，包括喺人數，包括喺生命成長嘅質素，我哋一齊去建立。阿門，阿門，我一齊起立。在這裡，在這裡，榮耀同在，充滿在這裡，讓我們謙卑尋求你，在你殿中與你相遇。在這裡，在這
將當得的榮耀全都歸於你。神的國度從天降下來，神的光輝照亮在這裡，榮耀尊貴圍繞在寶座前，聖潔榮光遍滿在全地，神的能力從天降下來，神的榮美彰顯在這裡，天使天軍匍匐在你面前，大能同在，充滿你殿宇，在這裡，在這裡，榮耀同在，充滿在這裡，讓我們謙卑尋求你，在你殿中與你相遇，在這裡，在這裡，恩典能力充滿在這裡，讓我們的心態不停息，將當得的榮耀全都歸於你。親愛主，我哋喺你面前上感恩，讓到我哋生命係榮耀你，讓到我哋生命去到每一個嘅地方都彰顯緊你嘅見證，彰顯緊你屬靈嘅果子，叫到其他人見到我哋嘅時候，同我哋接觸嘅時候，咁就感覺到神嘅同在，就感覺到神嘅恩典。主，我係多謝你，你使用我哋，讓到我哋嘅生命變得更加成熟，讓到我哋嘅生命變得係更加像你。主，我係多謝你，因為我哋決定，我哋去立志一生去跟隨你。主，多謝你，願你去賜福，叫到我哋喺今年所定嘅計劃裏面有一個美好嘅開始，就係我哋唔單止係編織嘅，係淨係一樣嘢嘅成長，而係我哋能夠係全人嘅去成長。我哋全人成長嘅目的，我哋嘅動機就係為咗用我哋嘅生命去榮耀你。主，我係多謝你，你帶領我哋，你係我哋生命嘅元帥，你係我哋生命嘅掌舵。願你大大去帶領，祈禱交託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喂，好，唔該石院同埋大隊。好，咁我哋今日嘅崇拜就嚟到差唔多噶啦。咁但係我哋都同樣啦，就如同今日經文主要我哋都有講到，就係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就向住標杆直跑。咁相信大家咧，其實都可以好值得去花一啲時間咧，去諗下啊，究竟今年或者可能短短地今個月、今個星期，可能我哋都有個短短嘅目標可以俾到自己。咁我哋就可能喺呢個時間當中，就好去思考我哋究竟可以去點樣去增值我哋嘅生涯規劃啊，增值我哋嘅身體健康啊，增值我哋嘅屬靈嘅靈性，係啦。咁喺呢個時間就交俾大家啦。好，今日嚟到呢度啦，拜拜。